本班車將由荃灣愉景新城開往北潭涌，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auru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33R to Pathum Chong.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33R 线。本班车将由荃湾愉景新城开往北潭涌，中途将有广播。滿樂大廈。The next stop is 滿樂大廈。下一站是滿樂大廈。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荃灣如心廣場。The next stop is
下一站是。on Street。下一站是众安街，请赶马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段收費。下一站係城門隧道轉車站。呢個已經成 The 2個 next 1。stop is Shanghai Tunnel Bus Interchange。算零收費係啦，30蚊就6蚊，你而家5蚊幾咪20幾蚊咯，25、6蚊咯，25、6蚊。咁呢路車咧，你又唔使喺沙田再等，搞到時。你都冇乜所謂咧，如果你搭車搭船咧，咩天氣都唔搭船即嗰係行路行路咧，你又唔得啦。唔係咁計啊！你試下落雨打落雨，你搭唔搭船啊？我唔搭佢搭我咁。搭船好危險噶嘛，你唔搭車，有啲路有啲成間唔搭車冇咁危險。哇！搭船喺個海度浮啊，啲打風打浪，你真係揾啲嘢搞啊你！唔知搏乜嘢嘅，呢樣我揾啦，搭起你咁樣落雨搭，我唔搭船喎。嗰時疫情咧，晚晚行啲，而家就咁需要腳一行多會員，想行啊街市都講話要行山。都唔知。又冤又痛跟我嘅嘢嘛。冇人搞，唔係跟我咁簡單啦！你估我後生啊？而家早已經話上次喺講話咁啊，喺人際已經話實在退化叫我做人哋做咗2次嗰啲咁樣唔拖，你5次跌100幾蚊我唔做啫嘛。根本都冇行過，你唔拖唔養咁樣搞次話要俾100幾蚊咁樣做，又唔知幾時排到第2次，唉，搞到我都冇心機。而且唔好得去呢行，咁我當然啦，一兩做2、3次啦，唔貴有效果。唉，2、3次你次100幾，行過你都冇要皮咁樣唔當，所以咪冇做咯。已經話係我佢已經嗰個醫生已經講啦，你嗰時又佢唔使幾多你做，哇！真係佢話我幾個月我都做嘅，搞到2期，我已經知道晒過程，但係佢搞唔掂。佢話你遲咗啊！你如果係咁樣，佢話你遲咗，佢有機會好多路都 O 字嘅就係咁啦。你而家已經彎彎地，你梗唔直啦，你感覺到。而家幾時睇？佢擦頭啊？佢度啊？我唔記得頭頭。我個頭啦。係啊，佢出個頭，睇風景你唔打機喎。我已經俾你咁啊睇。你？嗰度咯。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下一站係海柏花園。尖東住啲咪有出發迪士尼嘅。Lakeshore Town。海柏花園。叫你帶佢去玩喎。我而家想我想去做，我同佢呃鬼，今日翻大學。我琴日喺度，我今日翻大學。你咁我咁細傻個大學，已經話收呢啲租。如果香港呢嗰啲租客，傻一千幾百幾千，要蝕埋喺大地，佢已經唔收得平。話有疫情又話唔掂，死要搞揼我哋，揼低我千幾揼到得翻先。哇！而家變我太所以呢個我信。呢個人都有得奸啊！200蚊都係咁揼。係啊，你話因為佢都係做生意人，所以咪就一條蠢仔。佢咩湖南佬嚟，湖南嗰啲咩又要開服裝廠嘅，嗰個就香港。佢都已經有一定基礎啦，你講咩特好？就嗌難做難，全世界話難做啦，而家已經全世界邊個好做？仲嗌過嚟嗌完咁都要揼我200，真係。我得閒同佢應酬啊，你都跟住得失你一口應酬啊，所以我唔好。
啲人嘅，有位食，有位上學上，另一張捐成數，如果200蚊，我唔信你真係每個月幾多200蚊俾唔俾你成寨人住咁大間屋，係啊係艱難㗎啦，上5樓我想收咁平，有樓梯殘殘舊舊間屋，啲後生唔怕嘅。佢唔係後生，佢老人住咧，佢老豆老母都仲係住啦。前一仲有個唔佢個有個老表又喺度住埋，跟住個廠兩個骨幹又喺度住埋，10個骨幹喺度住。當養老院。係啊，佢當開為宿舍養老院啊，大佬你咁樣同我撳我電話，咁嘅嘢啊！咁當然有問題，佢而家唔敢亂揾我，有咩自己盡量解決到佢都解決，有呢樣有個好處，即係唔好話連呢個同我講就話下面投訴啊，上面投訴乜嗰啲我冇眼睇，總之你投訴我收你又唔係收到幾多，我自己諗住。我唔得煩咁多嘢，亦都唔識跟嗰啲嘢，驚地球揾人維修揾人成幾多億我搞啦。講到明話嗰啲錢係我媽養我心嚟，你都揼我電話，都唔使講嘢。咁你咁樣你話我租唔租？唔租俾你咩？我第二個搞一大輪要使唔知幾多錢，要幾多仲衰，我求其咁多人住間屋住。即係住佢有幾人啊？我都冇得計。咁貴呢度買又唔講價，唔係唔講，我係講唔到，佢最都要中意呢度嘅地點，佢講唔到，人哋好錢攞出嚟買，咁佢又都唔減得幾多啊，都算啦咁樣。佢老婆中意，唔係佢中意，唔好理佢，都係得個條字啦。而家好多樓都係買貴咗，啲樓啊一定買得好平㗎，你又講呢句冇意思嘅，過氣價先講咁多年，100幾年邊個知啲樓價用平咧？我唔知自己買樓嗰時候係咪最低最高咁啊？花錢嗰度啊！
中意嗰個地咁就咁咯。啊，今日嗰個大問題，都唔知3個人4個人，好似4個人，4個人4個300蚊一日。嗱，嗰個食飯嗰度呢個對面咧五十蚊嘢，貴啲死。呢度食緊呢啲嘢點會平？呢個第一城嘅啦。好多大學生喺度租樓住。係啊。大學南其中一個部門喺度咧，咩李嘉誠咩嘢喺度南醫院度大學寫住。醫院啦。晒嘅嗰啲，佢都唔死嘅，佢唔生嘅。線啊，我哋行差唔多西貢嗰條線嘅，行馬鞍山嘅。
我係咩新港城，啱啱深圳嗰度未到。你對開嗰度向海嗰度啫嘛。錦安、錦泰咩錦乜嘢嗰啲咯，呢度啲錦嚟錦泰。嗱，寫住有錦豐嘅錦聲嗰度。邊個咧？嗱，嗰個。咁耐都就未結婚啦。所以我都唔知，我都唔知道。講下啫。都講咗10幾年啦，咁你等於結咗啦。大把香港人唔中意結婚就住埋呢度有。我哋唔係就主要生仔結婚。咁你話唔好喎，有咩嘢可以日日傾到嗰10幾20年嗰度可以日朝傾到晚傾偈，咩知唔知？嗰啲好夾啦，好夾嘅人。去澳洲整同我哋成日去10幾年前去咗幾度，嗰時都住埋，咁樣啦。而家去又一樣嘅。哦，海柏花園呢度燒海柏花園嗰度寫住個站，海柏花園就嚟到呢度。我哋嚟過呢度啦。即係3年之後去到呢度。咁先我記得嚟過呢度，我唔知咩名。名我都唔記得。係啦，烏溪沙啊嗰時啊，未起樓啊嗰時早期烏溪沙話嚟烏溪沙行呢度周圍全部樓都未起嘅。下一站係雙木頭帝琴灣。嗰個話你揸住300萬啊，唔使諗啊，你去邊度揸沙田嗰邊諗啊，手樓啊，700幾萬嘅嗰個叫做盈海啊，盈海嗰年700幾萬，我哋最低啊，最低啊，我哋係諗住最低700幾萬。前前過打埋呢1000幾萬嘅。我7幾萬我唔使住呢度咯，當時。佢話你唔好睇啊，成世人供一層樓。再好嗰啲成千萬嘅。係啊，佢仲話最低700幾，呢啲真係紅酒嚟嘅，可能係我。呢啲咧，烏溪沙村，呢度叫烏溪沙村，以前烏溪沙路開一個河。烏溪沙村。因為嗰度有地鐵到啊嘛，係咪啊？嗰個利安村啊，喺呢度，嗰個叫利安村啊。利安村係屬於耀咩啊？耀安村啊，利安村啊，嗰啲啦，馬鞍山啦。我哋嗰時行山行到嚟呢度咧，啊，呢條叫烏溪沙村啊，原來。哦，大江路呢條村叫烏溪沙村啊，唉，真係好老土啲大人。你沙田搭阿條西貢線唔係行呢度㗎，係啊，買真係行呢度。唔行呢度嘅。行呢度去。唉，去嗰度咩？嗰條好多樹木㗎嘛，未到嗰度。哎呀，水浪窩度啊，未到嗰度嘛。都話唔行嗰頭，呢度馬鞍山線，2條線嘅入西貢。石啊，呢度白石。未嗰個啊，科學園對面嗰度啦，嗰度係白石嗰度。對面嘅科學園咧。係啊，又真係我哋搭去西貢嗰度好似唔經呢度。嗰2條線嘅講咩？我都好似唔經呢度。佢嗰度有經石門啊。水浪窩嗰度啊嘛，嗰邊係經石門嗰條。呢度馬鞍山線啊。再上啲咩三杯酒啊嗰啲咁啊。
點啊？你個仔話飛高級，西沙坡個高級，去西貢多咗個點啊，多咗個地標啊，成廿幾個都同啲家長啊，俾佢全部搬晒，發動晒之後一玩，嗰啲犀利一種即係。The next stop is Nigel. 宜春。九巴多條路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接觸全國各大城市，快捷方便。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選擇多，一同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啊！你嗰陣就邊個嚟？我哋去玩，我哋過嚟冇去到，去咗去西貢舊市區度行。屋村嚟嘅。買有個大商場好大個嘅，你睇下。下一站係我行咗一啲旗下。再嚟嗰條車我哋去咧，你個仔。落嚟同埋天神仔我得佢兩仔贏我哋兩個。下一站去是咗個車舊下。區嗰度影相啊，個咩會啊？請緊握扶手。好似嗰啲嘉年華會嗰啲咁樣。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係啦，呢條線就唔經水落喎。The next stop is Markulam. 馬古啦下一站是馬姑蘭。我哋嗰時行山啊，應該係經過啲地方我搭車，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去到嗰個叫三請緊握扶手。 Change your courses. Size of residence. 下一站係我哋大唔洞。啦，先同你哋買啦，你 The 哋 next stop is 佢話 Tatung. 唔要玩，我哋唔需要呢啲嘅。大洞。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慢慢 handrail. 玩翻。前前。下一站係亞回頭。啊，經翻條啊，西貢經條嘅，即係分路之後，拉翻嚟呢條啊，行經水河摩，經翻。下一站是寡窑頭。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嗰邊嘅水河摩。一嚟嗰度又翻同一條路，之前嗰度又分水。下一站係西徑。The next stop is Saipan. 下一站是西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喜嶺下新圍。The next stop is 喜嶺下山圍。下一站是喜嶺下新圍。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可以行到水河摩，啊，諗都唔諗。下一站係喜嶺下老圍。
老圍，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差唔多唔係好多人都住一條村嘅，出有放光嘅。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大網仔到黃竹灣。大王仔渡黃竹灣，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收入唔穩定嘅，冇合約嗰啲，即係靠做咗紅嘅得啦，唔紅嗰啲啊，即係打到嗰啲紅嘅嗰啲，嗰啲 dancer 嗰啲啊，有工開叫佢，因為冇工開又冇錢。出過下鏡嗰啲都有叫佢有名。
Impuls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睇法係亞公灣。The next stop is 阿公灣。下一站是亞公灣。請緊握扶手。Impuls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大唔記得網仔。帶幾點鐘我車添，都唔記得。 The next stop is 太網台。下一站係大網仔新村。The next stop is 太網台新村。下一站是大網仔新村。一個鐘頭車咗啦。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公共富安新營。收得你廿幾蚊嘅啫。花盆 outdoor 哇！ training 下 camp。面嗰啲習慣同啲當啊啲啫。下一站是出動戶外訓練營。請緊握扶手。Impuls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港北灣。The next stop is Country One。下一站是富泰小巴。個禮拜請緊握扶手。係啦，同埋 Impulse 啲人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黃天地。快快到 The 啦！ next stop is Longcan Cave。下一站是黃天地。請緊握扶手。Impuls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北江涌。下一站是北潭涌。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